好啦，咁呢一度咧 B 開始其實我係冇乜點用到考評局嘅 marking， 即係其實我做法好似係同考評局嘅 marking 係唔一樣嘅。咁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同你講，一開始我哋有個 circle 啦，就係 C， 咁佢分別咧就穿過咗啱啱嗰兩個坐標 QR 啦，仲有一點就係43，咁所以其實大概咧會係咁樣嘅樣。咁當你話依家咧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幫我揾翻嗰個 equation of C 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好老實講咧，你要揾翻 equation of C， 你一係呢度有3點啊嘛，咁你一係就最麻煩嘅方法，幫我之前用嗰個我教你哋咧3點去 set 翻條 equation 嘅嗰個方法出嚟，咁嗰個都係應該計到出嚟，因為你有3點齊晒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如果你話係簡單直述嘅，其實嗰一個方法係最簡單嘛，你唔使諗到所有嘢。咁但係你用嗰個方法，可能你就會棘住咗做唔到 part B2 㗎啦。咁但係好老實講，B2 係真係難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當刻諗到啲咩方法係真係 work 嘅，咁你就做出嚟啦。咁就唔使話一定要用最簡單嘅方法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前提係你已經完成晒所有你覺得你做到嘅題目，你先再去挑戰呢一啲題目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發生緊咩事啊？就係同你講，你話穿個圓形。即係唔係穿個圓，穿個3點啦，咁就 form 咗個圓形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，佢會有一樣嘢好 tricky 嘅位出咗嘅，就係話咧，其實我哋個3點咧係可以變到一個直角嘅。咁好老實講啦，我自己一開始做咧，我唯一諗到嘅方法就係用個3點。咁但係其實好老實講，你用個3點係超級嘥時間。咁 DSE 啲題目咧，其實大部分咧都即係呢個17題啊嘛，佢咁要你咁嘥時間去做一條題目嘅話，其實就代表佢有更加簡單嘅方法去做。咁所以其實我就不斷諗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啦。咁我就試唔同嘅嘢啦。咁其實好老實講，你會見到有3點，然後你 set 條式出嚟，你覺得佢除咗呢一個嘅3點 set 條式出嚟之外，仲有啲咩可以 set 到咧？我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諗咗 slope 嘅入手，即係咩咧？我用 slope 入手啦，然後你就發覺啦。當我自己即係草稿嗰度計啦，3條線嘅 slope 咧，其實原來有2條啱啱好都係垂直嘅。咁你會見到原來我哋啱啱嘅呢個 R 嘅坐標啦，同埋我哋新嘅嗰個43嘅坐標啦，再加 DQ 嘅呢一個坐標咧，唔係 DQ 應該話43同埋 Q 嘅嗰個坐標原來係垂直㗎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如果你諗到我哋 angle in semicircle，就係話如果我哋依家有個圓形啦喺度，然後一個直徑，咁咧其實呢個直徑如果加任何一點去圓形上面，你會 form 到一個直角三角形。咁即係話其實依家同樣調翻轉啦。如果你依家係講到我哋依家咧其中一隻角係直角嘅話，咁就代表其實我哋呢一度就係直徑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依家做嘅就係叻咗我哋 D 嘅43先啦，即係我自己寫嘅時候方便啲啫。咁所以其實當你寫完，我會講我哋個 slope of DR 再加我哋個 slope of DQ， 其實咧佢哋兩個相乘係-1，相乘係-1就係咩咧？你會講到其實呢一個位就係垂直啦。咁既然佢係垂直嘅，咁你咪可以講其實我哋 RQ 就係個 diameter 啦。當你講完呢個 diameter， 咁即係點咧？你本身 set equation 即係 set circle equation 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有 centre 啦，再加 radius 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依家要做嘅，既然佢係直徑，咁我咪可以直接揾翻佢 midpoint， 揾個 centre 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計啦 midpoint of 我哋嗰條直徑啦，然後就會計到3/5嘅。計完3/5之後，再計個 radius。計完個 radius 之後咧，咁就簡單啦。咁你就直接咧幫我寫翻我哋個 required equation。用翻你啱啱嗰個 centre 啦，3/5正負調翻轉擺翻入去括弧入邊啦，然後再右手邊寫翻 R 二次，即係開方65嘅二次方，咁所以你會見到開方冇咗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 B1 嘅方法，你望落去好簡單嘅，咁但係其實我諗咗好耐嘅呢一題，咁但係好老實講，你諗咗咁耐，然後你又真係好想做，咁不如你直接用3點嗰個去做啦。其實嗰個應該對於你哋嚟講係最快最簡單。係啦，咁所以好啦，我哋咧當處理完呢一度啦。其實好老實講咧 ，B1 咧未係最難㗎，因為其實咧去到 B2 嘅時候先真正好麻煩嘅一樣嘢，就要諗到幅圖係好詳細咁樣諗幅圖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去一去 B2， 我都寫得好快嘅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B2 啦，同你講咧就係話我哋依家咧有一個 U 啦，就係10-14嘅呢一個位啦。咁又同你講，其實呢個 U 咧就係喺我哋成個 circle 嘅出面嘅。總之佢唔喺我哋啱啱個 circle 入邊啦。咁如果同你講我哋咧UV 同埋 UW 就係個 tangent to C， 咁即係簡單啲講，我哋咁樣連埋一條線咧，
佢就係我哋下面 circle 嘅嗰個 tangent 啦。咁如果係咁咧，佢又話啦，我哋個 area of 個 circle of 我哋 UVW 會唔會大過100咧？咁我哋記住一樣嘢，circumcenter 咧就係話我哋呢一個三角形畫晒啲 perpendicular bisector， 係啦，畫晒啲 perpendicular bisector 中間嘅嗰一點啊嘛。咁但係調翻轉啦，circumcircle 嘅意思咧就係有一個圓形要包住晒你啱啱新畫嘅嗰個三角形，即係呢一個三角形。咁呢一個嘅意思咧就係 circumcircle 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啦，佢問緊你咧，依家呢一個圓形到底 area 會唔會超過100嘅啫？咁簡單啲講，你依家其實要做咧，就係幫我揾翻佢嘅radius 啦，同埋揾翻佢係啦，就揾翻佢 radius，咁然後就用翻 pi square 計嘅啫。咁但係呢一度啦就煩嘅，因為你要諗到好多嘢。咁我哋不如睇一睇書先啦。書呢一度咧就係你之前嘅 summary。係啦，咁呢一度有個 summary 咧，就係話我哋咧有一個情況咧，會話有一個四邊形係可以 form 到一個嘅圓形出嚟嘅，即係可以連做穿個4點變咗一個變咗一個圓形啦。咁呢一度嘅情況咧，就係話只要你對面嘅角加埋可以令到佢變180度，咁佢就係可以係一個cyclic quadrilateral。咁所以啦，我哋依家咯喎，消化一陣。如果依家呢一隻角加呢一隻角等於180度，我就會講到佢可以4個點咧連做一個 circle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呢個情況啦。啱啱就話啦，我哋咧 UV 同埋我哋嘅 UW 其實係 tangent。簡單啲講咧，如果你幫我畫一條 radius， 由圓心畫一個 radius 去 tangent 嗰度，我哋會發生一件事嘅，就係 tangent perpendicular to radius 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度垂直啦，再加下面都係垂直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依家個情況就出咗嚟啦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依家嘅嗰個 circle 咧，我 highlight 俾你啊。嗱，依家咧係我哋新嘅三角形呢一嚿。咁呢一個三角形咧，其實啱啱好就係掂晒，喂歪晒嘅，係啊，用唔到添，唔緊要啦，我畫多個。係啦，呢一個三角形其實就啱啱好已經掂晒我哋3個點，因為其實佢就係 circumcenter 啊嘛。咁如果我哋依家喺本身下面嗰個 circle 嘅center 嗰度畫條radius 啦，然後你會講到呢兩個其實加埋180度啊嘛，因為其實你已經講咗佢90度啦，90加90就係180。咁即係咩咧？其實原來佢只係想同你講，我哋個 K 都喺新嘅圓形上面，呢一個就係佢想講嘅嘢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記住一樣嘢，呢個情況永遠都啱用噶啦。如果有一個 circle 大 circle 俾咗2個 tangent 你，咁然後咧，咁 tangent 咁即係簡單啲講，其實佢哋依家畫條 radius 喺度都一定係90度噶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如果係咁咧，呢一度會衍生到一個情況就係話，如果係咁，你出面嘅嗰一點連埋我哋 VK 同 W 咧，都一定會 form 到一個圓圈出嚟，因為其實佢永遠呢2個位一定係直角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用翻呢一個資料試下慢慢推落去啦。咁一開始一樣啦，我為咗方便自己寫咧，將個 centre 改咗名叫 K 啦。咁改完佢 K 之後咧，我講到第一樣嘢，咁其實咧我哋 VK 啦，同埋我哋 VU 垂直嘅，再加 KW 同埋我哋 UW 垂直嘅，因為佢係 tangent perpendicular to radius。咁所以啦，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其實我哋呢家對角加埋係180度，咁所以我會講到啦，佢哋4個可以啱啱好變做即係連到一個圓形出嚟，咁所以咧你又可以睇另一樣嘢咯喎，超級煩啦！嗱，咁如果依家咧我將個 highlighter 拆走佢啊，嗱，如果我將個 highlighter 拆走佢啦，咁然後我再睇另一個三角形啦，我哋睇呢一個三角形。好啦，呢一個三角形你睇下咯喎，喂，其實咧啱啱同上一題一樣嘅啫。如果你講到呢一個係直角咧，咁其實即係咩咧？咪即係我哋 UK 咪就係直徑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已經有直徑啦，咁你一樣用多一次你嘅啱啱做嘅方法，揾多次佢個 centre 出嚟，用 midpoint 揾佢嘅 centre，又或者其實你唔使揾佢 centre，直接用佢個 diameter。砌翻我哋 pi square 條式出嚟一樣得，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度我做嘅直接揾咗 UK 出嚟啦，揾完 UK 出嚟之後，咁呢一個就係佢嘅直徑嘅長度啊嘛，
咁我哋如果要計 area 嘅就係 pi r square。咁因為其實我哋呢個直徑將佢除翻二，咪就係我哋嘅 r 咯。咁所以其實我依家做嘅呢個 area for circumcircle 其實就係 pi r 就係 d 除翻二再二次方。咁所以呢度你會計到啦，啱啱好102。咁呢一個數呢係大過100嘅，咁所以佢係有可能變做100嘅，即係佢一定會大過100嘅 area。咁所以呢一度呢，你要諗到好多好多嘢。咁所以我講話呢一題係難嘅。咁我俾埋個 marking 你睇啊，依家嗱呢一個呢係考評局嘅 marking，我俾 B1 你睇先啦。B1 佢做嘅呢，我啲紅色筆撩唔到啦，咁所以你自己睇啦。係啦，咁呢同佢做嘅呢，就係同你講呢，就話我哋依家，我咪喺呢度，喺呢度，係啦。咁依家同你講嘅呢，就係話我哋 B1 其實要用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嘅，因為其實你一開始記唔記得呢？你喺呢一個嘅我用唔到嘅，是但啦。係啦，你一開始喺呢個 A 嗰度呢，其實計咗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嗰條式噶嘛。咁所以其實你係要用到嗰條式嘅。咁但係好老實講呢，我覺得你要將兩件事連埋一齊好難啊。咁所以不如就我自己啦，喺另一個位度入手嘅。咁所以用咗同一個方法啦，講咗佢90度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就可以講到佢嗰個直徑啦。咁所以同樣啊，下面 part B2 咧，其實佢做嘅係同我差唔多，但係佢只係純粹寫嘅時候咧，少咗好多嘅 description， 然後就可能會令到你棘住咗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個位你睇下你睇唔睇得明啦？我嗰陣都消化咗一陣，我先大概估到佢發生嘅咩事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就係24年第17題嘅 part B。咁所以就你有咩問題就再問啦。咁呢一題係棘嘅係反嘅，咁所以就係啦，係咁先啦。